有人有城有歌，城市暢遊，我哋係 Super Moment。收工啦，收工啦！要去除班尾，梗係要去奔赴 Super Moment 嘅現場啦！哇！真係勁多人排隊啊！奔赴 Super 嘅萬人現場。還有誰？小美，還有誰？Super Moment。晚上接近11點鐘嘅時候，我哋已經奔赴完 Super Moment， 再次嚟到佛山嘅現場啦！哇，真係好 high 啊！咁等陣可唔可以見到 Super Moment 咧？咁同埋咧，今日咧我哋都啱啱同阿新宇慶祝完生日，等陣喺外面都有一個少少嘅驚喜俾佢嘅。等陣我哋就一齊去現場啦！有人有城有歌，城市暢遊，我哋係 Super Moment。我而家就暢遊到奔赴萬人現場嘅後台，喺我隔離就係 Super Moment。Hello， 多謝你。若感動過，若燦爛過，並不枉。